即係你要咁樣坐。到香港電台嘅知性綻放，生活快樂，港台電視新時段啟播禮。我哋今日嘅大會司儀 Alex 李志剛，你哋好嗎 ？Hello， 大家好，仲有我 Vicky 林詠儀，今日好開心啊！除咗我同 Alex 咧可以嚟到呢一度同大家近距離見面之外咧，亦都好開心，因為我哋港台電視31即將會有新時段新節目嚟到去播放俾大家。係記住呢一個係咪？好，我哋準備啦噃。好，3、2、1，啟動！新節目、新時段，428蓄勢待發。新時段、新節目，蓄勢待發。星期1至5下晝4點半，兒童時段，童真跳脱繽紛。每晚7點55分，正到4點半，兒童時段。Bobbyland 係一個充滿笑聲嘅奇趣樂園。喺 Bobbyland，你可以同 OK Bobby 同埋3隻母狗做朋友，聽星級爸爸媽媽講故事。好啦，你要瞓覺啦，唔好再搗蛋啦！一齊做手工、魔術。仲有好多新奇好玩嘅嘢等大家去探索。哇！真係好好睇 QQ 㗎，咁啊到時咧即係428第一欣賞節目咧就可以見到小隊長 QQ 㗎啦。冇錯，咁喺呢個時間，不如都交個時間俾你哋嚟到去自我介紹下自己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園長 Sarah 姐姐。Hello， 大家好，我係園長布欣姐姐。可以俾掌聲佢哋㗎，係啦，係可以嘅，係啦。大家好，我係園長浩天哥哥。大家好，浩天哥哥做小隊長喎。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隊長福福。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隊長 Mika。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隊長 Jamie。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隊長薯片。哇，好可愛啊！我想話見到我哋啲小隊長已經知道我哋呢個 Bobbyland 嘅節目咧，應該係好精彩嘅，因為佢哋個個都好精靈啊！嗱，喺呢個時間又想問下大家啦，其實 OK Bobby 呢個名有冇啲咩特別意思㗎？同埋知道喺節目當中咧都有3隻嘅小布偶啊，不如介紹下。係啊，嗱，咁我哋Bobbyland 咧就係一個充滿笑聲嘅奇妙樂園啦。咁我哋有個總管嘅，咁佢就係 OK Bobby 啦。咁點解佢會叫做 OK Bobby 咧？係因為佢好中意幫助小朋友嘅，咁所以佢成日都會 OK 咁樣，咁所以嘅裏面咧就叫做 OK Bobby 啦。同埋你見到咧，佢圓碌碌、肥嘟嘟咁好得意。通常個名有個 B 字同埋 O 字嘅話，都係好可愛噶嘛，所以佢就叫做 Bobby 啦。另外咧，我哋仲有3隻布偶嘅喎，分別係好為食嘅甜絲絲啦，好貪玩嘅 Will 仔，同埋好溫柔嘅花呢碌嘅。佢哋一開始嘅時候咧，同 Bobby 有啲小衝突㗎，但係而家已經變翻好朋友啦。咁得意㗎！哎呀，真係好特別喎！嗱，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咧，好中意聽咧，即係呢一個講故事啦。我知道呢一個節目咧都會有好多咧，即係時間同大家講古仔嘅。阿浩天哥哥幫我哋介紹啦。冇錯啊！咁其實我哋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分享叫繪本故事嘅環節嘅。咁我哋邀請咗咧星級嘅爸爸媽媽，咁啊拍攝咗咧已經有成拍過非常之巨大嘅 LED wall，咁會將我哋繪本嘅精彩內容咧放喺上面，咁等屋企嘅觀眾小朋友咧可以親歷喺我哋童話世界入邊，好精彩，一定要留心睇到時。咁除咗可以同大家聽故事、講故事之外，會唔會仲有啲咩做㗎？
當然有啦，除咗聽故仔之外咧，其實我哋嘅節目都非常之豐富嘅喎。例如有冷知識嘅分享啦，仲有做手工、科學實驗，另外有 Magic Kevin 嘅魔術表演環節，同埋我哋仲會邀請特別嘉賓上嚟分享，仲有 Happy Friday 遊戲時段。例如我哋第一集咧就邀請到四川變臉大師嚟到分享喎，真係非常之驚喜㗎！而家3言2語咧真係冇辦法盡錄㗎，好精彩喎！呢記住準時收睇啦。不過我知道你哋會載歌載舞嘅喎，係嘛？啊，不如喺度開心下咯。係啊，好啊，嗱，教下我哋教現場嘅朋友一齊跳我哋嘅主題曲，好好易嘅啫，我哋好快就學識㗎啦，好唔好？我哋首先教大家第一個動作係乜嘢啊 OK，係啦 ，OK 呢個動作係啦，大家唔使怕醜嘅，特別係小朋友可以企起身，可以企起身又得，坐喺度又得，係係啦。啦，小朋友企起身。 OK，我哋要夾腳，夾腳有。個夾腳嘅動作嘅，就係咁樣。OK，係啦，我哋叫啊 Sarah 姐姐示範一次先，係點樣㗎動作？係啦。蕭華姐姐唱得好睇啲喎。我單手嘛。OK，係啦，雙手嘅呢一個動作。咁之後咧，我哋仲有一個就係 happy 嘅動作，係啦，呢個係要扭 pat pat 嘅，小心個 pat pat 撞到隔離嗰個啊，係啦，係啦，係要扭 pat pat 嘅，寶欣姐姐示範緊啦。好，仲有最後一個動作係乜嘢咧？快樂爆標啊，係點樣嘅咧？普天哥哥。我飛起嘅要飛起嘅。係啦，就係咁啦。大家基本上已經差唔多學咗我哋主題曲半首嘅歌㗎啦。係咁陣大家就可以跟住一齊做啦，好唔好啊？呢個動作。好啊，畢竟事不宜遲，我哋而家要做㗎咯喎，係咪啊？係啊，大家如果識跳嘅，我哋一齊跳；唔識跳都可以跟下㗎。我哋跟下，我哋跟下我。都唔識㗎，係啊。好，咁我哋數3聲一齊 music 咯喎，預備3、 3、2、1 music。 我哋都要 pose 係啊！唔該晒我哋一班咁可愛嘅小隊長同埋我哋嘅主持帶俾我哋咧咁精彩嘅時間。記住逢星期1至5啊！好啦，我哋喺前排啦，好啦，係啦，我哋同啲小熊貓一齊啊嚇！係啦，hello，sorry，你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嘅方向先。我哋呢度，我哋中間呢度，好，嚟啊，3、2、1。好，跟住望下，我4個耶，一齊耶下先，耶！好，跟住我哋可以望向左手邊嘅方向，有好多手機、相機。好，跟住 ，thank you。支持咁啊！記住咧，欣賞我哋港台電視31 4月28號咧全新時段、全新嘅節目帶俾大家嘅。冇錯啊！我哋咧不如講多次我哋今日呢個口號咯喎。知性綻放，生活快樂，港台電視新時段睇過啦！1、2、3，知性綻放，生活快樂，港台電視新時段睇過啦！貼住我哋港台最新嘅資訊咧，可以留意我哋港台嘅 Facebook。
成就今天綻放，平凡的故事亮然令人盼望，跳進生活細看動人變化。留白成讚美，好與佢會是細味，發熱情的你，別太慘得我，不過泛泛之交邊界還清，彼此互動，但未見過神明一眼，也許生命中笑喊。沿途太暗遠。